開始啦！而家呢個時候咧就係2025年嘅3月19號下午。咁我今日咧呢個時候咧就係唔係講動物㗎。今日嘅題目咧係講個健康問題嘅，因為我發覺有必要咧講一講咧。我發覺原來香港人咧嗰個健康意識好低、好薄弱㗎。就係你而家留意到嗰啲醫院啊，有啲診所啊，都好多人積埋一齊，就係後生年輕嘅時候就冇注意到個健康問題咧，所以導致到嗰啲疾病叢生。係啊，咁啊最大一個問題咧就係諱疾忌醫。後生嗰時，包括我自己在內啊，好似我啲筋骨啊都有嚴重嗰啲退化嗰啲勞損嘅問題嘅，神經痛啊嗰啲咁樣。包括好似我呢個兩隻手咧，嗰啲人工手咧，因為我本身做嘢成日都會用成日都要拖住個箱做嘢嘅，咁就一路都諗住就算醫翻去都冇用嘅，因為你成日都要做嘢，工作上嘅需要啊嘛。咁呢個問題咧就係即係科技咧越嚟越進步啦嚇。咁所以我覺得咧就如果有必要嘅話咧，就早啲去注重下健康咧。咁免得將來老咗，真係好多錢要使喺嗰個醫療嗰個問題上邊嘅。咁咧就係最近發覺咧，屋企人個身體毛病咧就出現咗，即係因為而家坦白講句咧，我而家嘅重心點咧放喺個醫療嗰個問題上邊，醫人醫病醫療嗰個問題，身體嘅問題上邊。反而其他啲動物啊，唱歌都已經幾年冇唱啦，都2-3年都冇再續唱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咧真係周身癮㗎嚇，火麒麟嘅。我記得我喺20幾年前嗰時咧，試過喺嗰個香蜜湖啊，深圳香蜜湖嗰度咧，我試過有個後生仔同我睇相嘅，睇咗我手掌咧，跟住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嗱先生，你咧就係搞呢飯就掂，搞嗰飯就掂，樣樣皆能，掂個碌蔗。你將來一定發大達㗎咁樣。咁我當然到而家為止咧過咗去啦，就冇呢件事發生啦。即係根本上就係算命嘅嘢。咁但係佢又可以話佢係講中咗一半啦。佢話我會發大達，但到而家目前我都未見到咁。但係咧佢講中咗一樣嘢，我係周身癮嘅，真係呢樣嘢係啊，唱歌、游水，甚至乎連桌球。而家日日都睇桌球嗰啲片嘅，火箭啊，睇火箭嗰啲桌球片，真係嗰啲癮真多到啊！咁之前更加啲拍短片、拍講動物嗰啲短片，我都而家都興趣都不大啦，真係。可能會繼續講嘅，咁都會繼續講嘅，咁但係興趣冇。而家我專注力係集中喺嗰個家人嘅身體健康上邊，同埋朋友啦嚇。啲朋友啊，啲身體啊，我都注重去叫佢做下檢測嗰啲咁樣嘅。咁最近期咧就係搞緊呢個檢測身體嘅問題嘅。咁咧就係我而家現時搞緊有一個嗰個機咧，就驗身體嘅。咁就係嗰部機係根本上係根據嗰個亞洲人嘅體質嘅數據去分析嘅。咁佢咧就係強在咧，佢就係過往你有個咩病咧，佢係檢測到出嚟嘅。另外咧就係嗰個未來3至5年嗰個病咧都會發展啊，佢都會預測到出嚟嘅。醫院嗰啲儀器咧，唔知有冇咁先進咧？咁就係醫院其實都仲係用緊抽血噶嘛，你診所都係㗎，診所就係驗血、驗尿、驗大便呢幾樣嘢噶嘛。咁但係啲機器嘅嘢咧，佢唔需要呢幾樣嘢嘅，就咁戴個手錶都可以驗到嘅，咁都好可怕嚇。科技嘅進步咧，真係即係叫做一日千里啦，即係叫做好犀利嚇。最近期呢2個星期，我同好多人驗過嘅，咁我發覺咧，原來有個朋友驗到有少少 cancer， 即係有啲前列腺嗰啲問題。咁咧筋骨呢部機都可以醫到嘅，筋骨嚇。痛風聽聞都醫到，中風就冇可能啦，即係100%回復就冇可能嘅。癌症醫唔醫到咧？一個謎啊，唔知呢個。如果得嘅話，醫院都晨早都咩啦嚇。咁但係呢部機可唔可以醫到癌症，真係唔知啦。
咁時間好短嘅啫。咁但係治療嘅時間就應該會係比較長，係長時間去治療居民咗，可能要10次8次啊嗰啲咁嘅治療啦。咁所有你食西藥又好，中藥又好，其實咧冇可能一次見效啊，都係要時間嘅。咁特別要提一提就係嗰個真係有睇我嘅片咧，就係關注咗啲老人家嘅身體健康啦。當你發現到屋企人哇周身病喎，好多嘢都要搞喎，咁你就要開始就要去注重，係嘛？或者應該喺一早提早去注重佢，咁免得嗰個醫療費用都好高，係咪先？而家啲急症室又要加錢啦，要加價啦咁樣。咁就係咁多今日，係。